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今日係10月23號，2025年。我係 Boris。喺上個星期咧，呢個 video 入邊咧，我同我嘅會友咧就講到就係黃金可能係已經見咗頂，最佳賺錢嘅方法咧就係買黃金跌嚇。咁我介紹一隻係買 Junior Gold Miner 嘅2倍同埋3倍嘅黃金跌嘅指數啦。當黃金大跌嗰日咧，呢兩隻 ETF 咧差唔多係升咗10幾至到20%嘅一日內嚇。咁我分析黃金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圖嘅，一陣間會同大家分享啦。咁同埋咧，我亦都話俾大家知咧，就出年未來有啲咩嘅資產會 outperform 成個市場㗎。咁當然你話呢啲只不過係歷史嘅數據啦。但係大家要明白咧，資產之間咧係有一個好大嘅連帶關係嘅。咁喺技術上咧，呢啲叫做 intermarket relationship 啊，即係唔同嘅資產之間佢哋嘅關係嚇。咁好多人以為我哋做技術分析，淨係分析下啲股票啊，介紹人買賣下啲咩嘅股票就夠。其實咧，我嘅分析係以宏觀做基礎，所以咧我哋嘅碌貨咧就比較長遠嘅方向啦，同埋邊一類型會係優越嘅資產嘅。大家千祈唔好錯過今日我會同大家講嘅 Black Friday Sales， 因為我哋每年咧淨係喺Black Friday 咧係做 promotion 嘅啫，其他時間咧都唔會有機會咧係有 discount 去 join 我哋 membership 嘅，所以呢個係一年一次嘅機會嚇。咁所以通常我哋喺 Black Friday 咧都會係收到好多新嘅客戶嘅。首先同大家講翻上個星期我 share 俾我哋嘅 member 嘅圖啦，就係呢個 Gold 同埋呢個 ADX line 啦。呢個咧係黃金嘅 daily 圖，係由2006年至到2025年嘅。咁當黃金一個趨勢咧升到去差唔多結束嘅時間咧，呢個 ADX line 咧14個 period 嘅話咧，佢係會超過呢個55同埋60呢啲咧就係 peak 嘅。所以喺咁多次當佢 peak 嘅時間咧，你睇到咧，基本上呢一次 peak 咗之後，黃金就大調整啦。呢一次 peak 咗之後，黃金都調整咗唔少嘅。呢一次 peak 咗之後咧，黃金調整咗成2年幾㗎。咁呢一個 peak 咧，黃金亦都調整咗1年幾㗎。呢一次嘅 peak 咧，黃金亦都調整咗差唔多1年時間。淨係呢一個 peak 咧，喺2024年嘅時候，黃金係 sideways 就唔係跌落嚟啦。所以黃金嘅 momentum 係 carry 上去嘅。咁呢一次咧，黃金咧 ADX line 咧再次 peak 翻去到60呢個階段啦。咁所以當佢嘅 weekly 我哋有個 institution 用嘅方法就係連續9個星期咧都係升嘅話咧，通常佢第9個星期咧就係會 peak 噶啦。咁所以上個星期咧就係佢 TDS count 嘅9個星期嘅頂位。咁所以咧你喺星期5買黃金跌咧，你2日時間就可以賺20% 嚇。咁黃金如果而家 peak 咗，代表咩嘢咧？有幾層嘅方面嘅分析㗎。如果你睇翻黃金呢個月圖嘅話咧，我哋將其他嘅資產擺落去啦，例如油啦、債券啦，同埋其他嘅 base metal 啦，你可以睇到佢哋嘅關係。就係當黃金搏命升嘅時間咧，油價係跌嘅，但係咧長期債券咧係升嘅。咁呢個 base metal 咧基本上橫行或者係跌嘅。咁當黃金咧去到頂跟住跌落嚟嘅話咧，呢啲嘅相關嘅關係咧就完全相反啦。就係油價開始升，債券開始跌，而呢一個 base metal 咧係向上升啦嚇。咁我哋而家見到咩咧？喺2023年到2025年年尾咧，黃金係大升啦。咁呢個油價係一路跌啦。咁 bond 咧就係橫行咧升唔起啦。咁而 base metal 咧就橫行一段時間咧就開始升啦。咁即係代表咩咧？代表就係話，如果黃金喺呢度見一個頂嘅話咧，佢起碼有一段長嘅時間咧，一係就橫行啦，一係就跌落嚟啦，調整起碼1年時間啦，咁跟住再升上去嘅。
而喺呢一個咁多嘅資產入邊，最值得留意嘅係咩呢？就係原油啦，同埋咧呢個 base metal。其實 base metal 已經開始升咗先㗎啦。咁而家咧未升係咩呢？係油啊。咁所以我好相信咧，就係油價啦，係接近低位，甚至已經係見咗底。跟住喺2026年表現最好嘅咧，就係原油嘅股票。嗱，咁呢個係我個 call 啦，咁大家可以留意啦。咁如果你喺呢個時間你再追黃金咧，你可以講你係 too late 㗎啦，因為黃金已經由差唔多1,700呢啲位置咧升上嚟嘅。其實早喺2018年嘅時間啦，我已經係投資黃金㗎啦，已經係介紹好多嘅客戶喺呢啲地方係買黃金㗎啦。咁2023年咧，亦都呢個第二輪嘅升幅啦。嗱，所以而家你再去追金咧，個機會嘅升幅咧就唔係大，唔係佢唔會升，不過佢未必會升得咁犀利啊。咁但係油股咧係咁多嘅資產入邊係最 undervalue 同埋冇人睇嘅地方嘅，咁所以油股係好大機會喺2026年咧係會係最強嘅一個板塊。嗱，如果你留意我哋呢啲叫 intermarket 嘅分析嘅話咧，其實我喺每個月嘅月尾都寫一個關於 intermarket technical research 嘅，咁呢個係俾我哋嘅 member 睇啦。咁當然係有中文同英文啦。咁所以如果你係 follow 我哋呢啲嘅分析嘅話，你會知道大方向咧，宏觀上係點樣去走噶。嗱，咁我要介紹我哋嘅 Black Friday Sale。我哋嘅 Black Friday Sale 就係由11月28號開始到12月12號。咁呢啲係俾我哋嘅新嘅 member join 嘅。如果你想 join 我哋咧，你可以攞到係300蚊嘅 annual premiumship 嘅 discount 咧。呢個係 premium member 嘅 discount，大家都知道，即係話你要買1年嘅會友啦，咁你就可以係攞到300蚊嘅 discount 啦。同埋咧，你可以用我哋嘅 coupon code 咧，就係 Black Friday 300咧去 check out 嘅。咁到時咧，我哋嘅網站咧就會係有晒呢啲 button 咧俾大家去選擇噶啦。嗱，另外咧就係 early renewal 啦，有好多嘅客戶咧都會跟咗我哋超過好長嘅時間啦。咁呢啲嘅 member 我哋都會俾佢嘅 early renewal 嘅。咁佢亦都係11月14號開始至到11月28號啦。咁你用嘅 coupon code 咧就係2025 early 去 check out 嘅。咁我哋亦都有中文網站啦，中文網站係用美元去找換嘅。咁所以咧，如果你係想成為我哋中文網站嘅會友嘅話咧，你就可以喺11月28號啦至到12月12號咧就 sign up 嘅。咁個 coupon code 咧一樣係 Black Friday 200啦。至於中文網嘅會友想提早 renew 嘅話咧，喺11月14號至到11月28號啦，嗰個 coupon code 亦都係2025 early 嘅。今日再俾多大家一個 bonus chart 咧，就相當之有用嘅 bonus chart 嘅。咁呢一個咧就係 risk on 同埋 risk off indicator 嚇。嗱，呢個叫一個 risk on 嘅情形啦。咁呢個 risk on 情形，當佢係超過咗85日之後咧，喺統計學上咧，呢個 uptrend 咧，隨住嗰個 VIX 係超過唔到30嘅話咧，咁喺統計數據上咧，個市場咧係會有轉弱嘅機會噶。嗱，因為當我哋將佢 combine with 呢個 VIX 嘅，而佢一路喺過去嘅125日之內咧，VIX 都係低過30嘅話咧，呢兩樣嘢加埋一齊嘅話，喺下一個月同埋12月咧，呢一個平均嘅回報係相當之弱嘅。即係話個股市其實可以係雖然佢而家係即係唔跌落去啦，但係實質上嚟講，大部分個股票都喺度跌緊嘅。咁而呢個跌嘅情形咧，可以係延伸去到11月，甚至可以延伸去到12月嘅。咁即係話各位你唔好咁樂觀咧，就好似而家咁個市場好似唔跌落去，但係實質上好多股票都係跌緊嘅。我哋而家開始睇指數啦，嗱，道指咧喺連續呢2個星期咧都爬翻上去呢一個最大嘅紅色呢個巴啦，咁所以咧而家嚟講呢2個星期嘅攀升咧都係會 fit 呢個巴入邊嘅，咁呢一種情形咧係叫做 inside week 嘅，即係話
一個大嘅巴跌落嚟，跟住嘅第二個星期同埋第三個星期都喺個巴入邊喐動啊。咁呢一種通常就係話個市場係唔係好明朗點樣走嘅呢個市場嚇，所以先會產生 inside bar 嘅情形出現，亦都係一般 consolidation 即係整固期嘅一個階段啦。嗱，直至到幾時呢個市場真正能夠喐咧？就佢一係就好強咁樣突破上邊向上去，一係咧佢就好強咁樣跌落嚟咧，跌破呢個三角形嘅 pattern 啦。咁喺道指入邊咧，呢一個wedge 嘅 pattern 咧係仲未結束嘅，可以咁講。嗱，至於 S&P 500咧，佢一樣喺呢個咁大嘅巴入邊咧係上落嘅，咁但係咧佢喺呢啲地方咧仍然未能夠突破啦，而且喺呢啲地方佢有 overlapping 嘅巴啦，即係話佢可能升一日兩日，跟住又跌翻落嚟，升一兩日，跟住又跌翻落嚟。咁直至到佢能夠 break out 呢一個 wedge pattern 咧，咁佢先有機會係跌落嚟啦。咁或者佢係突破上去嘅。嗱，咁 S&P 500咧，基本上咧佢仍然係喺呢一個50天平均線以上啦。咁直至到佢跌破50天嘅話咧，我哋先至會見到個波動咧係會增加嘅。大家可以好明顯睇到啦，就係6700點呢啲地方咧係好高嘅交投量嘅，所以呢啲地方係有好大嘅阻力啦。佢一旦突破啲咁高嘅交投量咧，咁佢 uptrend 就會 resume 噶啦。如果佢突破唔到，反而跌翻落去咧，佢亦都係有機會咧再次 test 呢個50天啦，甚至係100天嘅。嗱，NASDAQ 100指數咧，佢係比咁多個比較強啦，所以佢差唔多咧喺呢一個 red bar 嘅最高嘅地方啦。但係實質上嚟講咧，如果我哋睇佢 daily 圖咧，佢仍然未能夠突破呢一個咁大嘅 bar 嘅。咁上兩次同大家講過咧，就係話 NASDAQ 100指數咧，佢距離呢個200天平均線咧太遠啦，有成15% 咁多啦。咁喺歷史上通常距離咁遠嘅話，佢都有機會咧係去翻呢個100天平均線咧，跟住先至有機會再上嘅。所以仍然呢一個超買嘅情形咧，仲係維持緊噶。嗱，而 Russell 2000 small cap 股票咧，一樣喺呢啲地方咧就 chop 啦，即係上落市啦，咁亦都係冇咩大嘅進展嘅。咁我哋相信呢一個調整係未結束嘅。嗱，喺一日同埋一個星期，我哋睇到咩嘅板塊表現最好咧？係 energy 股票啊！大家唔會諗到就 energy 股票咧，居然喺一個星期入邊咧係升成3.98% 嚇。但係 energy 升幅咁好嘅原因，亦都係因為美國制裁俄羅斯啦，使到佢好多嘅俄羅斯嘅油咧唔能夠係出口嘅。咁所以咧 energy 價錢咧短期係受到呢一個 politics 嘅影響咧就升幅啦。但係大家留意一下咧，其他嘅板塊入邊咧 technology 只不過係排第三嘅啫，喺今日嚇。咁而喺一個星期入邊 technology 係排得更加低嘅。點解咧？其實雖然指數冇跌，但係喺過去呢幾日入邊咧跌得最犀利咧，就係嗰啲 AI 同埋咧嗰啲 quantum computer 嘅股票啦，再加埋咧嗰啲就核能發電嘅小型嘅公司嘅。咁呢啲咧都係喺市場上咧 retail 散戶咧最追捧嘅炒到飛起嘅股票咧，係直情係 collapse 落嚟嘅。咁所以咧 technology 股票咧能夠維持到係有 positive 嘅話，完全係靠某些大股係支持住，而呢啲好多 speculative 投機性嘅股票咧係跌得相當之犀利。我哋講緊係跌緊一半啊、40%啊咁樣嘅情形㗎嚇。如果我哋睇啦，呢一個美國有幾多股票係喺5日入邊 total 有幾多嘅 net new high 出現，即係話即係產生淨嘅新高嘅股票咧，減去呢啲創淨新低股票啊。大家睇到咧就係話，雖然個指數啊喺呢2個星期都繼續升啊，但係呢一個嘅5日 total 嘅 net new high 係 collapse 跌落嚟嘅，即係話好多股票係跌緊嘅呢段時間嚇。咁所以咧，其實個市場內部咧係喺度調整緊噶。嗱，但係如果我哋睇 NASDAQ 嘅 Net Advance Decline Line 咧，佢仍然創一個新高，所以係因為佢嘅 Net Advance Decline Line 咧係帶領嗰個 NASDAQ 100指數咧
係創到新高，所以咧個市場係比較高啲嘅。嗱，喺咁嘅市場入邊咧，你以為指數咁接近新高啦，大家應該嘅情緒相當唔錯，但係實質上係相反嘅。喺上個星期咧，個 Fear Index 咧係去26啦，但係呢個星期咧，指數雖然升咗上去啦，個 Fear Index 咧係去到28嘅，即係話其實有好多人啊係驚緊嘅喎。OK， 嗱，點解咁驚咧？你就睇到咧，就係好多佢哋 speculate 嘅 retail 嘅股票咧係 collapse 跌落去嘅，所以咧個 Fear and Greed Index 咧反而係升咗㗎，即係呢個投資者情緒啊係同嗰個市場走個方向係相反嘅。嗱，各位，如果你中意我嘅分析嘅話，可以去 Patreon 咧訂閱成為我哋 video 嘅 subscriber， 你可以睇到我哋每個星期 video 啊。或者你想知道我哋係點樣去 trade 呢個市場啊，點樣睇呢個市場嘅話咧，你直接可以係喺 Black Friday 嘅時間 join 我哋成為我哋嘅 member 嘅。咁我今日嘅分析講到呢一度，下星期再見，拜拜。